Hi， 大家好。喂，Raymond啊，今日華啲 Raymond 嚟到呢個紅湖公園。紅湖公園裏面咧，哇！今日犀利啦！哇！你睇下背後，哇幾多荷花，林林種種嘅，哇！哇！如果你開晒出嚟，好壯觀啊！今日嚟到咧，都見到佢開咗好多噶啦。其實周邊咧都有好多嘅荷花出咗，咁啊有啲係黃色嘅，有啲就粉紅色嘅，都有好多係白色嘅。咁啊，都相對上咧都好大棵嘅，係啦。咁睇落去咧，啲荷花咧就即係平時見香港嗰啲咧就比較細棵啲，今日見到嗰啲咧就比較大啊。你睇到大家望下，哇！有啲都係嘛，有粉紅色嘅，有白色嘅，呢個就黃色嘅，哇！好多款啊！好犀利啊！真係有多蓮蓬啊，係嘛？又有多蓮子啊，咁啊，好犀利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天氣好熱啊！啱啱踏正12點零鐘，哇！個太陽好猛啊！我嚟咗一陣間都成頭大汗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今日影咗啲荷花嘅，今日佢哋係荷花嘅欣賞展覽，咁啊希望大家鍾意，係嘛？好，咁就拍攝咁多，再見，拜拜。好，拜拜啊！